迎光臨，兩位想睇乜嘢呢？哦，電視機啊，我哋自己睇下先。好啊，慢慢睇啊。呢部係日本嘅，嗰部係國產嘅。依家電器國產都好好，我屋企嗰部就係國產嘅，圖像好清楚，一啲都唔比進口嘅差。係啊，差唔多平1000蚊，維修又方便。先生係想買進口嘅定係國產呢？如果係國產嘅，我介紹呢個牌子啊。呢個牌子質量會唔會差？唔會，呢個牌子得個國家質量獎㗎。有冇說明書俾我睇下？有，呢間公司保修3年，本市仲有維修點添。你哋送唔送貨㗎？免費送㗎。另外呢，我哋商場開業10周年慶祝，有9折優惠。哦，好，就要呢一種。小楊，去倉庫提一台出嚟啊！先生，請等一陣。好啦，就呢部啦，邊度交錢啊？交錢去收銀台嗰邊。先生，收好，多謝幫襯。電視機晏晝送到，歡迎下次光臨。大蝦新鮮三文，姐姐買啲啦。點賣啊？30蚊一斤。點啊，姐姐？要一斤啦，好抵食啊！平啲啦，30蚊，我買2斤。咁大嘅蝦30蚊，邊度有得賣啊？姐姐，俾多啲啦。啲蝦新鮮到，嗱，仲扎扎跳噶。31啦。姐姐都要俾我賺翻啲啩？33啦，唔買就算啦。好啦。67蚊3 67啦。唔該，幫我擠嚟袋入邊啦。姐姐有冇散紙啊？有，我唔俾你咩？嗱，做翻33蚊俾你，下次再嚟啊！嚟買蝦啦！